兔仔同拍檔正式做埋 PTCG 生意啦，其中一間天水圍格仔鋪正式開張，我哋嘅貨源喺日本直接空運過嚟香港，啲貨平靚順，想抽卡又驚中伏嘅朋友可以直接揾我哋。而家又打亂咗次序放上去，等大家嚟抽大獎啦。咁我哋就唔會特登去抽走張靚卡嘅。呢個時候可以直入式一個螺絲批廣告或者嗰啲。搞掂啦，我哋個架。然後我發現呢，我哋個架呢，足足高咗1倍咁多，完全係放唔到落去啊！呢條傻佬唔記得印價錢牌嘅。我係你，好扮嘢。唔同格仔鋪都有分店，揾我哋抽卡，唔驚中伏，仲有售後跟進，大量原盒禮盒訂購，呢個係我哋日本攞貨嘅倉，大家完全唔使擔心，可以喺呢個 IG 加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訂貨就揾我哋啦。就係咁樣，我間鋪喺新北江嘅啤一啤格仔屋。星期日1點到2點，我應該會喺度短暫逗留，到時留意 story 有冇變啦，觀察下賣成點，睇下使唔使攞多啲貨。遲啲呢個牆要快啲執下佢，而家連個架都塞唔落。